大家好，今日唔係帶大家去紅燈區。雖然我而家喺 Paris 嘅 Pigalle 呢個紅燈區，但係我唔會帶你哋去 strip club。今日係帶你去一間超靚、超打卡嘅意大利餐廳，叫做 Pink Mama。呢間餐廳其實係由 Big Mama Group 其中嘅一間分店。佢哋喺近年呢喺巴黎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意大利餐廳集團。Pink Mama 本身係一棟舊建築改裝而成嘅。而家有4層高，每一層都有唔同嘅主題，打卡位係多到你影唔晒。呢間餐廳喺2018年開張嘅時候，佢哋用咗一個好好嘅 marketing strategy， 就係冇訂台嘅服務，咁所以變咗好多人就喺呢間餐廳門口等啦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如果餐廳條龍好長嘅話，即係好多人都想入去啦。咁但係因為2019年 Covid 嘅時候，咁個 system 就改咗啦。咁而家咧係可以喺網上面訂台嘅。佢哋個訂台 system 咧係只可以咧喺30日之前訂台嘅。咁但係訂咗台咧都唔一定係即刻可以入到去嘅喎。如果 peak hour 嘅話咧，都要喺出邊等一陣先入到去。呢間餐廳主要有4層，而每一層咧都有自己嘅 theme 嘅喎。咁不如我哋而家逐層去睇下。首先，我哋去第一層，一入到去咧就見到一個好復古嘅小酒吧，有啲磚牆啊、木天花，加埋啲金屬嘅裝飾，好有意式嗰啲 old school vibe 嘅。跟住我哋去到1樓，呢層咧就比較 cozy 啦，有一幅牆咧貼滿咗所有嘅陶瓷碟，好有家庭 feel。呢一層就細細地有個酒吧，可以同朋友坐低飲翻杯好 chill 嘅。跟住去到2樓就精彩啦！你可以見到廚師即場煮嘢食啦，四周圍就會擺滿晒呢啲玻璃樽，好有意大利家庭 feel， 仲有好陣陣嘅 truffle 嘅味。同埋你見到好多裝飾咧擠晒喺度，究竟樽裡面啲嘢咧唔知食唔食得嘅咧？話咁快，我哋逐層睇就嚟到最頂層啦，亦都係呢間餐廳嘅打卡王。玻璃天花、綠色植物、自然嘅陽光，就好似入咗個 oasis 咁樣，好似喺花園裏面食飯咁，完全唔覺得自己喺市中心喎。呢度真係好靚，不過天公不造美，我哋嚟嘅時候個天就唔係好光，同埋唔係好有太陽啦，因為出邊落緊雨。其實呢個 Big Mama Group 咧喺巴黎開始越嚟越出名。其實唔單止係巴黎，佢喺英國啦、德國啦、好多地方都有㗎。咁我可以寫喺呢個 description 裏面，大家去睇下。掛住講餐廳，而家係要講下佢哋嘅食材啦。我叫咗佢哋好出名嘅 truffle pasta 啦，淡嘅 truffle 香，好 creamy， 但係 creamy 得嚟咧又唔會好漏喎，真係好正。咁仲有佢哋個 Margherita pizza， 個 pizza 底好薄，而且好香脆。咁仲有咧，餐廳裏面其實好多員工都係意大利人嚟嘅，佢哋好 nice， 佢哋會話俾你聽邊啲嘢最好食啦。咁同埋服務態度係非常之一流，好 friendly 嘅。主菜大概就係15到25蚊歐元啦 ，pasta、pizza 都唔係好貴，以巴黎嚟講都算係抵食嘅。我上次嚟嘅時候咧係訂咗台嘅，咁但係咧我聽聞咧其實 walk in 都 OK 嘅喎，只要咧你早啲嚟排隊，甚至乎係你肯等咧，其實你喺出邊排一陣咧，佢都會俾你入去嘅喎，如果有台的話。仲有，我靜雞雞喺洗手間度影咗少少 snapshot 俾大家睇。其實佢個廁所都好靚嘅，咁我都忍唔住影咗個 video 啦。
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下次嚟巴黎，我諗呢個都係你嘅 to visit list 嘅其中一個啦。打卡位真係好多㗎，希望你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